同大家分享咧呢一部 Medicube 嘅 High Focus Shot 啦。咁如果大家想知道究竟我 recommend 嘅話咧，就睇落去啦。先嚟申報咗先，咁呢一部機咧就係品牌 send 俾我嘅，咁但係咧呢一條唔係合作片，亦都唔會有優惠碼，咁所以咧呢一個咧我都係用用家嘅身份咧去 review 嘅。嗱，我就唔講太多佢嘅 technology 啦，因為講真，我淨係想知道咧佢 work 唔 work 啫。咁同埋我 assume 你哋咧都睇咗好多廣告片啦，咁所以變咗咧對佢嘅 technology 咧應該都好有了解。講少少啦，咁品牌就話咧 High Focus Shot 呢一部機嘅能量咧係可以直達4.5mm 嘅筋膜層，咁筋膜層咧就係愛嚟支撐咧我哋嘅皮膚嘅，咁從而咧就做到 firming 嗰個效果啦。佢又稱咧家用版嘅 HIFU， 咁呢一部機咧就主打係 firming， 有好多 baby 用咧，全面用完之後咧比較 focus 咧就係個 jawline， 跟住咧同埋雙下巴呢一個位置，咁即係話呢部機咧同 Medicube 嘅 Booster Pro 咧係有唔同嘅，因為 Booster Pro 咧係有幾個 function 嘅，有毛孔啦，又令到產品吸收啲啦，亦都做彈性啦，同埋咧係做輪廓嘅。如果你冇睇我之前分享嗰條片嘅話咧，我會擺翻喺個 info box 嗰度，大家睇完呢條片咧可以過去參考下。而呢部機咧主打咧真係做提拉啦、firming 啦，跟住尤其是 jawline 啊、雙下巴呢啲位置嘅。嗱咁咧 Booster Pro 咧係可以配合自己嘅 skincare 去用啦，咁但係呢部機咧就一定要配合佢嘅 gel 去用啦。High Focus Shot 咧個操作都非常之簡單，其實我幾中意佢餐嘅，因為咧好 clean 啦、好 slick 咧，冇太多掣啦，咁所以咧其實都好 user friendly 嘅。呢個掣咧就係撳開關啦，跟住開完之後咧，大家就可以揀咧嗰個度數啦，佢係去到5度咁多，2啦、3啦、4啦、5啦，咁有5度咁多去選擇啦。另外咧，佢仲有發數可以揀嘅，分別係600啦或者1200。使用方法都非常之簡單，大家洗乾淨塊面啦，跟住就搽佢個 gel 啦，搽完佢個 gel 之後咧就開機揀度數，跟住再揀發數，再撳 shot 呢一個 button 咧，咁就可以咧喺塊面嗰度咧碌碌碌。咁佢官網咧都有2條片咧去教大家咧嗰個手法嘅，一條片咧就係600個發數，另外一條片咧就係1200嘅發數。咁我都會將佢哋嗰2條片咧擺埋喺 info box 嗰度，大家如果對呢部機有興趣嘅話咧，咁亦都可以過去睇埋條片，就係睇下個手法係點樣碌法咧就最正確。第一次用嘅時候咧係超爆笑嘅，因為大家知道我係玫瑰痤瘡底，再加埋我係敏感肌啦，所以我用呢啲機咧都好小心。方都有講咧，就係你第一次去用嘅時間咧，咁你記住咧係要由低嘅度數開始，咁所以變咗第一次咧我係用 level 1，我碌下嘅時間咧我就心諗唔對路啦，點解冇感覺，又唔熱唔痛咧，冇彈下，完全係冇感覺，冇感覺到嗰個點。我問咗自己一句，喂 baby 係咪壞機啊？我懷疑人生到嗰個點咧，我係上咗 IG， 我就出咗個 story 就問大家，我就話 baby 呢個 High Focus Shot 咧 level 1咧係咪冇感覺㗎？因為我懷疑我係壞機，跟住又有99000個 message 咧就覆返我，係啊 baby 你係冇感覺嘅，係要去到 level 5咧先有咁多感覺嘅啫。咁我證實咗我係冇壞機之後咧，我就安心。當中咧我都試過係 level 1啦、level 2啦、level 3啦同埋 level 4，呢4個 level 咧對我嚟講咧都係冇感覺，你淨係覺得凍凍地咯，因為你搽咗個 gel， 跟住係咁喺度碌，燈咧係有斬嘅，咁但係表面上你係冇感覺，直至我開到去 level 5咧，我先至覺得有少少暖地，但係完全冇彈啦、冇痛嗰啲感覺，佢都係暖地嘅，所以變咗咧，其實呢部機咧我就覺得好適合嗰啲好怕痛嘅 baby。如果你係敏感肌嘅話，當然都係嗰句啦，你好翻先啦嚇，你敏感大爆發當中就唔好搞啲咁嘅嘢啦，醫咗你嘅敏感先，你平穩落嚟啦。如果你話我想用啊，但係咧因為佢高能量咧，我怕刺激到皮膚嘅話，其實你開 level 1 to 4係冇乜感覺，唔會你塊面紅咗啊、好熱啊咁樣。咁所以變咗咧，其實我覺得咧用下，覺得幾啱咧一啲真係好怕痛啊同埋敏感肌為
維穩期嘅 baby。By the way， 大家見到呢度一開機嘅時間係 default 咗紅色嘅 LED， 佢入面咧都有 LED 呢個 function 啦。LED 紅色咧我講過好多次啦，同抗老有關係啦。咁跟住你亦都可以連結佢個 app 咧，咁就去揀選唔同嘅顏色咧，對應翻咧你嗰日想要嘅嘢嘅。咁但係我自己咧就冇咁麻煩啦，我冇連結佢個 app 啦，我淨係咧一開機紅色就紅色啦，因為其實主打係 firming 啦，再抗埋老咧，咁我就覺得 perfect 嘅。效果方面咧，大家可以睇翻 on the screen 嘅 before and after， 我唔知大家咧睇唔睇到有啲咩效果。咁嗱，但係如果你問我嘅話咧，我係覺得係 firm 度。嗱，我自己去用咧，咁都係全面先碌咗一次啦，跟住剩餘落嚟嘅時間咧，我就主打係 jawline 啦，同埋雙下巴呢一個位置嘅。咁呢兩個位置咧，我係碌得比較多。嗱，用完嗰一嘢咧，我係真係 feel 到咧呢兩個位啦，尤其是係好 firm 嘅，你覺得係好飽滿啦，好結實啦，跟住咧呢一度嘅位置咧係少少拉緊咁樣嘅。咁呢個感覺咧係持續到2日嘅嚇，當晚啦同埋第2日啦，跟住再第3日咧啲咁多時間咧，你都係 feel 到嘅。咁當然啦，過咗2日之後咧，可能你都已經係 normal 咗啦個感覺，咁所以變咗咧係就 feel 唔到咧嗰個拉緊嘅感覺。咁但係咧每一次用完啦嚇嗰一晚啦、第2日啦同埋第3日少少嘅時間咧，我都係 feel 到咧呢度咧係好 firm。嗱，咁你問我係咪第一次就見到好大嘅效果咧？即係哇完全 lift up 咗啦，跟住 pizza 面咧就變咗小臉蛋咁樣啦。咁其實就唔係嘅嚇，因為我自己去照鏡，我冇影相冇成啦。我自己去照鏡嘅時間咧，我係覺得 firm 咗啲嚇，即係冇咁鬆。咁但係咧就唔覺得係話真係好驚為天人，好似換咗塊面咁樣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感唔感覺到嗰個分別咧？我係有感覺嘅，因為咧呢一個位置 firm 咗啦，跟住第2日起身咧，咁冇咁腫啦，同埋咧呢一個位置咧，因為呢度咧我成日做 shading 嗰個位置咧，如果我係 firm 啲嘅話咧，呢度咧係會見到咧係比較個輪廓出到嚟多少少嘅。至於佢嘅 LED function 係咪真係抗到老咧？咁我真係答你唔到，因為咧我用喺其他位置咧都係好少嘅時間。我主打咧就係用佢 lifting 嗰個 function 咧喺個 jawline 嗰個位置嗰度，咁所以變咗咧呢部機對我嚟講咧嗰個效果係比較單一啲嘅嚇，即係我冇理到佢嗰啲咩 LED 減唔減到紋啊各樣嘢，因為我有其他嘅 product 咧係幫我做嗰啲嘢，所以我唔太 worry。反而咧因為佢呢個 technology 咧係主打咧 jawline 啦、lifting 啦，跟住筋膜層啦，咁所以變咗咧我用佢咧都係比較多喺呢一個位置嗰度咧睇下咧我嘅輪廓係咪會出翻嚟啦，係咪會 firm 啲啦，跟住咧令到咧成個感覺咧會係提拉咗。嗱，咁但係都要提一句嘅，有啲 baby 咧本身個輪廓咧唔係咁明顯嘅嚇，本身都係天生唔明顯嘅。嗱，咁用呢啲機會唔會突然間好有驚為天人嘅效果，好似換咗塊面咁樣咧？係唔會嘅 baby 嚇，因為始終咧個輪廓都係天生啦。咁跟住咧呢啲家用嘅儀器咧，因為要以安全為主，你喺屋企度用咧個能量咧強極都有限嘅。咁所以變咗會唔會係由我天生係冇乜輪廓嘅，跟住咧用下之後咧係會令到佢咧V 晒啊，跟住個輪廓好 sharp 咁樣咧？講真係唔會嘅嚇。sorry to disappoint you， but 但係唔會嘅。我哋只可以後天咧去改善去 improve 啦，但係咧唔好 expect 好似換咗塊面咁樣。嗱，呢一部機咧都方便嘅，因為1個星期咧只係需要用1次嘅啫嚇，同 Booster Pro 係唔同嘅。Booster Pro 咧，如果你想靚嘅話咧，你可以日日用嘅嚇。咁但係呢一部機咧就唔需要日日用嘅，1個星期咧用1次就夠㗎啦。嗱，但係我知你哋㗎啦嚇，有啲人買咗當靚咗，咁唔該，如果你真係決定買呢部嘢嘅話咧，就要持之以恆咁去用，咁跟住咧你先至會見到咧個效果。總括而言，值唔值得入手咧？咁就睇下你想 looking for 啲咩啦。如果你話我係主打想毛孔啊，跟住令到我自己搽嘅嘢更加吸收啊，做少少輪廓啊，做少少彈性啊咁樣，咁我就覺得咧你係 go for Booster Pro 嚇，唔係呢一部。咁但係呢一部咧就係 for 真係啦，我好介意個 jawline 啊，呢度好似好泡好鬆咁樣啊。
咁我話咧天生都有 jawline 嘅，咁但係因為年紀開始咧漸長咧，咁個 jawline 咧冇咁明顯，我想佢咧走翻出嚟 prominent 啲嘅，咁你就可以咧 go for 呢一步。嗱，我係覺得佢係有效果，我都 feel 到嗰種 firming 嘅。咁持之以恆咧，呢度 keep 住 firm 咧，嗰個輪廓咧亦都係會比較 sharp 性啲嘅。呢個咧我覺得佢係 work， 但係係咪去到好神級咧嚇？即係用完一次或者用咗2個月之後，我好似換咗塊面一樣咧？咁我自己就真係唔覺。我自己就因為皮膚敏感咧，所以好多好高能量嘅醫美療程咧，我係同唔到大家分享嘅。譬如 High Full of the Match 呢一啲，因為嗰啲高能量咧入咗去皮膚底層嗰度咧，佢會令到我咧係重新再爆發嘅。咁我唔會想再爆發啦。咁所以變咗咧 ，that's why 咧我直情唔做啦。如果你同我一樣啦嚇，因為皮膚敏感呢啲問題啦，冇得去做呢一啲好高能量嘅醫美療程嘅話咧，咁我覺得 this is the next best option 係咪嚇？因為你喺屋企可以做啦，跟住佢亦都唔太大嘅感覺啦，跟住佢冇 downtime 啦，咁佢亦都唔會刺激到你皮膚再爆發啦。咁當然都係嗰句啦嚇，你穩定咗先啦。咁跟住我覺得呢一個咧係一個幾好嘅敏感肌，可以喺屋企咧都做到一啲 firming 啊嚇，一啲提拉嘅一啲 treatment 嘅。嗱，咁亦都另外那邊廂啦，譬如你唔中意去美容院嘅，我怕人哋黑 sell 我啊，各樣啊，跟住咧俾咗好多錢啦，去親咧都好有壓力啊，因為咧佢又會 sell 咁樣嘅。當然唔係間間都係咁啦，咁但係我知道大家嘅 concern 嘅。咁如果你話我唔中意去美容院嘅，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 next best option 啦嚇，因為你投資咗一步之後，而佢價錢唔係真係好貴啦，咁你買完之後只需要1星期用一次，咁起碼你都可以 do something 去 upkeep 你個皮膚嚇。咁佢除咗支 gel 之外，你要用完就要買啦。咁其實呢一部機咧又唔使換頭唔使剩嘅，咁所以變咗我覺得都係方便㗎嚇。你買完咧就可以用下，咁啊淨係咧用晒支 gel 咧，跟住你就再買支 gel，咁支 gel 都係好平嘅啫嚇，100零蚊咁樣。咁但係咧呢一支粉紅色嘅咧我之前都講過係非常非常好用嘅嚇。如果你真係買 High Focus Shot 嘅話咧，我係好建議你試咗粉紅色呢一個先嘅。咁當然啦，佢其他嗰啲 gel 咧我未試，咁但係呢一個係 highly recommend 嘅，因為我覺得佢有保濕度啦，同埋咧佢都會令到皮膚明亮嘅。咁所以再配合埋呢一個機咧，跟住你碌完之後咧，你一過水咧，你會見到咧皮膚有光澤感啊，各樣啦。咁但係咧就係喺支 gel 嗰度嚟㗎啦嚇，呢個效果。咁我覺得咧以呢啲家用儀器嚟講咧 ，Medicube 嘅價錢無論係 Booster Pro 啦，或者係 High Focus Shot 啦，我覺得價錢都 mark 得幾好，因為我呢排咧去睇緊其他嘅機啦嚇，因為我想試多幾部咧，去再同大家分享啦嚇，唔好成日講嚟講去都係嗰樣嘢。咁但係咧一係我就睇到話超貴啦，嗰啲價錢嚇死我啦，跟住一係咧就係都係千零蚊，但係咧個 function 係比較 basic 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咧Medicube 嘅價錢嚟講咧，雖然都唔係平，但係咧我覺得以佢入面 offer 嘅嘢啦嚇，咁個價錢係公道嘅，咁所以我覺得如果想試又或者你係我頭先講過嗰2 type 嘅 people 嘅話咧，咁你都真係咧可以入手。但係咧如果你好懶嘅話咧，咁你就唔好搞啦，因為咧你買完之後咧你都唔會用嘅嚇，買咗唔會靚咗俾別客，咁你都要 make sure 自己會用咧，跟住先至入手啦。如果唔係你屋企咧又多一嚿嘢咧，唔知做乜係咪？今日分享咧就到差唔多啦。我唔知你聽完我呢個 video 咧，你會唔會都有興趣？歡迎 comment down below。如果俾我燒到嘅話咧，咁你可以喺樓下俾火 emoji 我嘅嚇，咁話俾我知咧燒到了嚇。咁我哋下次咧再傾過啦，拜拜。